相信大家都會吃過益生菌的，尤其是我們譬如吃完一些西藥啊、抗生素的時間，我們都會吃回益生菌，還有 BB 仔的時候都會建議吃回益生菌，幫助他們消化吸收營養和提升個免疫能力的。因為小朋友他們不建議吃藥的，小時候兩歲以下他們會建議吃一些益生菌，令到他們的 immune system 是可以打一些細菌的。那皮膚有沒有益生菌的產品呢？是有的。那我們剛剛推出了一個 S 的益生菌的精華素，那它就可以跟皮膚打氣和提升免疫能力，沒那麼容易敏感啊，或者是起皺紋啊、老化等等的。那裡面呢，你看到其實是玻璃樽裝的，它裡面的益生菌呢是 frozen 了，還有裡面有一個 air bag 的，你用的時候呢去到皮膚接觸水分呢它才會 activate 的，而每一秒呢有成10億個益生菌的，那就可以呢洗完面擦了它先，先擦其他 serum 呢你就會吸收很多，還有呢可以呢提升皮膚的免疫能力的。那很珍貴的益生菌，大家都知道很容易死的，咁所以都要保存翻咧比較室温嘅地方，唔好譬如話擺喺窗台度曬嘅。咁有需要都可以擺喺雪櫃度，令裏邊嘅益生菌咧係再保存得好啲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都其實有其他益生菌嘅系列嘅，都係非常之多嘅益生菌喺裏邊嘅，就係佢個眼霜。如果皮膚係容易起油脂粒咧，我會建議用呢一個，因為佢連一個眼蓋都可以用，佢全隻眼都可以用，用埋個嘴都可以嘅。咁裏邊有菊花啦、squalene 啦，咁可以去眼紋啦、眼圈啦，同埋眼腫嘅問題。我個客人咧，其實用咗兩個禮拜已經好明顯見到咧，嗰個眼紋係改善咗好多，因為佢有需要咧係喺室外嗰度工作。嗰個女士就話：，個眼紋越嚟越犀利啊！咁佢就話：，喂，你試下呢個加強翻呢一個眼部嘅抵抗能力先啦，咁同埋佢比較容易起油脂粒嘅，咁用完之後佢都覺得佢比較爽身啲，唔會驚再起油脂粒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有個 intensity serum， 咁呢個係咩咧？就一個抗皺嘅 serum， 咁就可以搽咗咧個布白 odic serum， 然後加上去嘅。佢裏邊咧攞咗一個好特別嘅成分叫千日菊啊，係植物裏面咧係非常之高、非常之多嘅性態，咁就好似 botox 咁啦，咁就幫你減皺嘅。咁呢一個咧，譬如話其他譬如額頭紋啊、虎紋呢啲地方咧，重點用咧就非常之好，而且咧都可以防埋呢啲紋嘅效果嘅。咁如果用唔到維他命 C 嘅朋友咧，不妨可以用呢一個布白 odic serum 同埋呢一個咧 intensity serum 咧一齊用咧，咁就做到呢一個咧抗氧化啦、減皺啦，同埋咧令翻個皮膚個抵抗能力咧好啲啦。